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店長啊！今日開箱呢，就係1700JP 色啦，大家都好渴望揾到呢對鞋啦，但係我暫時只係收到5號同5號半 size 啫，想拍呢對好耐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同大家開箱啦。好啦，大家睇睇呢對鞋先啦，都係一貫嘅 MB 做法 JP 色 M1700JP 都係同 V2 990V2 嘅 JP 一樣啦，同埋1300JP 一樣啦，個色都係咁樣噶啦，個通都係。只不過而家呢個1700咧，個 N 字咧就係瘦落去，就加咗少少藍色上個 N 字咧，睇落去咧就吸引到幾好嘅，搶眼咗對鞋，都係嘅。呢度又上咗個1700上去啦，啲物料咧同1300JP 啊、V2 啊、JP 色都係一樣嘅，條脷咧都係膠皮嚟嘅，一樣嘅。收咗 Made in USA， 到個內籠啦，皮籠嚟嘅呢個就係同 JP 一樣。到後邊啦，後邊就收咗個 New Balance 個字喺度喎。呢度有3M 效果，1700個底咧就係Soft底嚟嘅，後邊呢度睇個鞋底，睇到Soft嘅。呢個色咧就非常之吸引嘅，個個都問其他 size 幾時到，暫時仲未有資料。好啦，睇埋另一隻腳啦。1700 1300JP 一模一樣嘅物料，都係跟翻灰色鞋帶啦，一貫嘅做法。好啦，呢對就係1700JP 色啦。店長估咧個貨量咧就應該好少嘅。大家睇下個 N 字，呢個係出邊嘅 N 字，呢個係內邊嘅 N 字，就係一樣嘅。但係大家睇下出邊嘅 N 字，左腳外邊同右腳邊嘅 N 字咧係唔同嘅喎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佢係同內邊一樣嘅喎，同外邊係唔同嘅喎。呢個係之前瘦上去嘅字嘅分別啦，外同內，外同內嘅分別，呢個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呢對1700JP係咁多啦。大家想揾其他 size 咧，可以繼續留意店長 IG、Facebook 或者網站 update。我都未知幾時有其他 size 到，
暫時只有5號同5號半。好啦，呢度係1700JP，今日開箱係咁多啦。大家記得 like 店長啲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新鞋或者舊鞋想睇開箱呢，可以下底留言，店長盡量揾返嚟開箱俾大家睇下。多謝，拜拜。